嘅滑滑梯咧，好似而家係好緊張，爭啲甩咗啊！不過好好玩咯。但係玩完之後會更加想玩咯，因為係咯，我哋而家再嚟啦，咁有離心力咯，嗰個係好有離心力咯，好冇？真係好玩，我哋而家再嚟啦。好嘢，好啦，拜拜。咁行上啊，行上玩啊，你個。你先定我先啊？你先啦，你先。唉，我走啦。哎呀，我咪上得㗎啦。上啊！好啦，拜拜。嚟啊！嚟，過嚟啊嘛，邊啊？係啊。推佢喺後邊一個，匿埋啦。Always look on the bright side of life. 點啊？好驚啊！ Always look on the light side of life. If life seems jolly rotten, there's something you've forgotten, and that's to laugh and smile and dance and sing. When you're feeling in the dumps, don't be silly chumps. Just purse your lips and whistle, that's the thing. Hey, always look on the bright side of life. Come on. Always look on the bright side of life. 仲要。Hello，我係小芝，我哋而家去玩呢個嘅過山車。有冇嘢講 Ella？ Ella 嚇？我哋而家就係玩呢個過山車，但係我係唔會玩，因為我好驚真係。鬧仔啊！冇得唔玩啊？嚇唔好啦！個個都要玩啊！咁如果我喊點算先？喊咪咁咯。真係要玩啊！係啊，個個都要玩啊！過山車知道邊個？不過我幫你拍片啊！邊有人除鞋啊？點解？後面有個。唔使啊！仲未開喎。壞咗。啊！小超混入咗啲師奶群。好啊，開始。好啦，跟住我哋就玩咗呢個去咗海洋公園度玩啦。首先我哋去咗玩下水禮嘅，跟住唔係未啦。咁我哋下水禮咧有分3 part 啦，唔係4 part，一個迷宮，一個泡泡啦，變好多泡泡啦。好得嘅。跟住哇，正勁多泡咁樣喎。之後啦，講完泡泡之後咧，係咪？唔係兩條滑梯啊，一個勁長。呢個都 OK 嘅，勁有離心力咯，係，跟住勁恐怖 ，OK。真係要試，不過唔好，千祈唔好發龍上去，因為嗱，其實嗰個迷宮其實真係好好玩，因為啲水係咁出嚟射人。係啦，不過千祈唔好射你塊面啦，化妝就唔得咯，係咧，真係會用晒。係啦，跟住我哋就係下一個行程就係去咗玩呢個嘅
過山車，嗰個叫咩？飛越過山車。啊不過最後因為唔係越礦飛車你冇玩到嘅。係冇玩到啊！但係因為有我哋一時嘅人淆底啊，所以冇玩到。邊個咧就唔好講啦。跟住我哋下一個行程就係去咗玩，唔係去咗食麥當勞。係啦。食完麥當勞，哇！啲麥當勞真係好貴啊，就要散賣啦。食完麥當勞之後，我哋就去咗玩呢個飛天超級啦。途中咧有個叫小蕉嘅 model 咧，要俾人叫佢除拖鞋喎。咁我今日着拖鞋啊嘛，嗰啲點解？好唔不雅咯，不雅，睇唔到，你仲要做有不雅着拖鞋㗎嘛。係啦，跟住玩完先之後，我哋就去玩過山車，超好玩，玩咗2次。係，跟住本身就去玩海盜船啦，但係因為6點鐘時間要收㗎，係咯，所以我哋唯有搭呢一部咁樣嘅纜車，快啲出去後邊睇下，好靚後邊。係咯，好熱咯！呢部嘅纜車 OK 熱咯都係，就要翻到去下山嗰度啦，之後就走啦。當你哋睇到呢段片嘅時候，記得支持我哋嘅幾期 yes 啊？下一期 yes 啊1007期。 1007期，好，拜拜。拜。整個小蕉溝濕。耶唔耶？我密達。阿 Ruby 成日整喎。哦，而家未 cut 㗎。未 cut 㗎。咁啊，我唔 close。我唔 close。我 close。我繼續 open 㗎我。我繼續 open。我哋下期再 open 啦。係咯，其實好熱嘅。下期 open。如果我哋咁樣打咗對門會點嘅？